咁呢個油咧就愛嚟做一個叫乳化作用啦。咁佢就會將嗰啲水分咧就鎖喺嗰個嘅牛肉嗰個表層裏邊咧，令佢係保持個濕潤嘅水分喺度噶啦。我專業研製嘅紅酒系列牛三寶，牛肉味爆燈，件件都係真材實料，份量十足，仲唔柯打試下？你咁煮，我咁教。今次咧同大家整嘅就係乾炒牛河，越簡單嘅菜式咧就越考功夫嘅。今次睇下我表演啦，唔黐底，易清洗，意美廚意大利製廚具靠得住。想第一時間睇到我喺你係主廚精彩嘅烹飪技巧，就要 like 你係主廚 Facebook 專頁，撳鐘仔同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啊！咁啊牛肉咧，梗係咧係切橫紋啦，咁咧就靠得住啦。煎牛肉咧可以咁嘅推過去拉翻落嚟，好啦。同埋咧牛肉咧可以輕輕咧就係輕輕咧雪一雪佢啦。咁我哋喺雪箱度雪一雪佢咧，咁佢會硬啲咁多啦。咁啊易切啲啦。買牛肉當然係買啲炒嘅啦，咁啊當然啦唔使講啦，牛柳啊最穩陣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首先牛肉咧，我哋有醃料啦，就係有呢個咧係糖1個茶匙啦，跟住咧就係生抽2個茶匙啦，就唔好落鹽喎嚇，生粉1茶匙啦，係啦，跟住咧就麻油少少啦。一路飲鮮蟹肉龍蝦湯，一路睇我煮餸啦。好緊要咧就落呢個清水啦。牛肉咧就好吸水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俾啲清水落去咧，跟住咧就同嗰個牛肉咧係按摩，係嘛？咁將佢咧係等佢吸晒啲水落去，咁牛肉咧就會鬆軟好多啦。咁啊，同埋加上啲牛肉靚咧。咁就同埋個火爐控制咧，咁係 OK 嘅，啲牛肉就唔會韌噶啦嚇。好啦，咁啊食咗水啦，你見你而家吸晒啦，係咪？同埋個調味料啦，咁最後咧想同佢鎖實啲水咧，就要落嗰個油啦。咁呢個油咧就愛嚟做一個叫乳化作用啦，咁佢就會將嗰啲水分咧就鎖喺嗰個嘅牛肉嗰個表層裏邊咧，令佢係保持個濕潤嘅水分喺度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擺喺度咧，就大概咧係醃佢10分鐘到咧，咁啊 OK 噶啦。食住紅酒燴牛脷，繼續睇你係主廚啦。好啦，剛才牛河咧講牛肉咧重要嘅，咁頭先我醃咗啦，第一部分啦，就教大家個牛肉唔好過火咧，我哋就油咧比較多啲。跟住咧，我哋用一個叫暖油啊，即係不能夠咧係太過熱嘅。嗱，我哋放落去啦，咁啊將佢咧係而家咧落咗去之後咧就撩住佢，撩住佢咧，咁你睇咧等到佢咧就係叫做係轉色。咁你而家嗱，你睇咩嗱？開始啦，轉色一路暖啊！嗱，我哋咧呢個過程咧唔使急嘅，咁啊暖油撩住佢，等佢均勻咧係緊熟，轉色就唔好用大火。食住紅酒燴牛尾，繼續睇精彩節目啦！咁啊油咧要略為多，但係唔緊要喎，你一陣間係會將啲油咧係將佢隔咗佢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而家可以熄火，靠嗰個油嘅最後嗰啲嘅餘溫咧，將個牛肉咧係將佢咧係緊咧係去到轉色同埋緊熟。跟住咧，我哋就係炒呢個河粉啦。嗱，我嘅方法咧就係唔落油住嘅。其實最緊要就係烘走嗰啲水分先，烘佢白鑊。跟住咧，我哋係俾我哋啲河粉啦。除咗二記鑊咧係炒呢個河粉咧唔黐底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咧，就係我哋會將一陣間咧含有糖分嘅嘢咧，包括就係糖同埋嗰啲生抽、老抽咧，都將佢咧係焦糖化。咁其實牛河嗰個香味咧係嚟自咧就係嗰個焦糖啊。食住紅酒燴牛肋條，繼續睇我煮餸啦！嗱，我哋盡量咧將個河粉係將佢散佢撩開佢啦，係咪？咁呢個見到咧就係話咧呢一個
易記鑊啦。除咗唔黐底之外咧，仲有呢一款咧係我哋用意大利嘅材料啦，同埋係做出嚟嘅喎。咁所以咧個效果咧就仲係襟用啦、靚啦，同埋咧係出嚟嘅嘢好幾舒暢乾淨利落，係咪？又冇乜油煙喎，你話幾好係咪？好啦，而家我哋一見到咧嗰個咧係河粉咧都係開始咧炒到散咗，而家先俾油，唔好咁快啊 ！OK， 一早落油咧就靠唔住啦嚇。咁同埋咧，記住大家咧留意咧就話唔好成日都刻意咧用最大嘅火去炒佢嘅，唔需要嘅，炒咗啲水分先，跟住用時間換翻嗰個嘅係大火，係啦。因為咧你而家嗰個易記鑊咧有個好處就係佢唔會燶唔會黐啊嘛，咁你咪唔使話用到最大嘅火咯。而家時候咧我可以俾翻多少少油落去，好啦，啲油咧逐少落，唔好一次過落晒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見到而家咧佢都有啲香味咧，咁我哋就落呢個咧係調味料啦。我哋首先咧就俾啲糖落去，開始有少少嗰啲煙。咁其實咧佢就嗰啲糖開始係產生個焦糖嘅感覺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個香味咧就開始慢慢出嚟啦。好啦，咁調味方面咧都係生抽係啦，都係一個焦糖化嘅過程嚟嘅。而家你見到佢啦，散啦、鬆啦，同埋咧開始嗰個抽生抽同埋嗰個糖咧開始產生個香味出嚟啦。有嗰個鑊氣啦。咁咧我哋咧就先至落啲菜，因為呢啲材料咧係會濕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係最後先落。落去咧一整到炒到佢緊熟咧，就要走噶啦。幾靚！就最後加牛肉落去啦。好掂晒，嗱幾靚係咪？啲菜咧唔準熟過籠嘅 ，OK， 好，大功告成，香噴噴、熱辣辣、夠晒鑊氣嘅正宗乾炒牛河，而家喺屋企都做到啦〜